Model 3嘅 Ludicrous 款運動座椅咧，我哋都推出咗超過1年嘅時間啦。咁 Model S 嘅座椅唔知大家又有冇興趣呢？今日咧我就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最新款 Model S Pet 款嘅運動座椅。咁喺大家面前見到嘅咧，就一張係 Model 3嘅 Ludicrous 款，一張咧就係 Model S 嘅 Pet 款運動座椅啦。到底兩個有咩區別呢？我哋其實收到好多嘅查詢，想了解多少少關於呢一張凳。今日咧，我哋會同大家做一個 side by side 嘅 comparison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見到呢一張座椅，雖然係仲係一個樣板啦，未係正式推出嘅版本，但係咧可以見到最明顯嘅咧就係呢一個章嘅分別啦。呢一個咧就係用一個 Pet 款造型嘅章啦，同原廠 Model S Pet 係1:1做出嚟嘅。而呢一款咧就係根據 Model 3嘅 Ludicrous 款去做翻嘅徽章出嚟啦。第二個分別咧就係佢打窿嘅位置啦。可以見到咧 ，Model 3嘅 Ludicrous 款係打窿打到中間呢一部分嘅啫，上面呢度咧係冇做到打窿設計嘅。而 Model S 嘅 Pet 款咧嘅窿咧係打晒全張凳，做到上面呢啲部分全部都係做晒打窿嘅。而第三個分別就係佢 Pet 款嘅造型咧係會更加多稜角，大家可以見到啦，一啲邊角位啊，呢啲位咧同埋呢啲嘅位置咧，都會比較多稜角嘅，成個造型咧係會硬朗少少。仲有一個小細節嘅，就係佢哋其實咧個傾斜角度有少少唔同。Model 3嘅 Ludicrous 款咧，其實成個設計咧係會有少少向前傾，而個頭枕嘅厚度咧，亦都會令到你個頭嘅位置咧係前少少。而 Model S Pet 款式咧，佢喺設計上面咧，成個造型咧係打直垂直上少少，同埋咧因為個頭枕比較扁平，就令到佢成個設計咧個頭係會更靠緊後面嘅。無論係 Ludicrous 款定係 Pet 款，都可以安裝喺 Model 3或者 Model Y 上嘅。如果你係較新型號嘅 Model SX，你都可以選擇將呢兩張凳安裝喺你嘅 Model SX 上面。希望呢條片可以幫你揀到你心水嘅座椅啦。我係 EV Offer 嘅 Warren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